姐你係咪偷影我？喂，冇屈得就屈喎，佢以為自己男人啊，亂咁講嘢啊？啊，又冇波又冇攞，腳毛又稀疏，影都唔影你啦，影 iPad 都唔影你啊 iPad 出到第幾代啊？佢咪新一代咯。喂呀，咁唔忿氣啊！報警咯，我哋坐喺度等你啊！一係啊，斑馬咯，打我啊！你兩個唔好走啊！我依家就斑馬。好啊，睇下你斑到幾多馬嚟啊！你咁嘅樣，一個都冇啊，可能。邊個聽我條仔啊？兩個都有份㗎，話我 iPad 啊！喂，iPad 仔，我叫你斑馬，你斑條女過嚟啊！我叫你報警啊！佢影㗎，我冇份㗎。哇，我走先啦，唔阻你哋，拜拜。傾傾，好快好快，嚟啊！呢邊，嚟啦！喂，師姐，我都係休班㗎。Sorry 啊，我唔知佢係你條仔嚟嘅，我即刻調，我即刻調。有咩留翻同法官講啦。 Sorry 啊，師姐，幫幫手啊！你都知呢份嘢最唔好㗎啦。Sorry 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即刻調啦。唉，唔好俾我再見到你。我即刻走，即刻走，即刻走。就咁就放佢走？你個人可唔可以揼啲㗎？好多人望住㗎，唔好咁啦。我心情唔好啊，我要叫雞。